唔講唔知，藍色喺大自然界入邊原來係最罕有嘅顏色。小朋友，你最中意咩顏色呢？如果你抬頭望向天空，又或者望向大海，你就會見到一大一大片嘅藍色。但係唔講唔知，如果我哋將目光放喺地球上面嘅植物同埋動物身上，藍色其實係世界上最罕有嘅顏色嚟嘅。喺所有植物入邊，只有大約1成嘅花朵係藍色嘅，而動物就更加少啦。最神奇嘅嘢係，大部分看似藍色嘅動物，例如閃蝶啦，又或者孔雀羽毛，佢哋幕後嘅原因都係因為佢哋身體其實完全冇藍色嘅色素，而佢哋之所以呈現藍色，係因為羽毛或者鱗片上面有啲微小嘅特殊結構。當陽光射過去嘅時候，只有藍色嘅光會被反射出嚟，而呢一種喺科學上面就叫做結構色啦。大自然用一啲精密嘅物理、光學原理偽裝出藍色，真係令人嘆為觀止啊！想聽更多嘅故事，可以致電27178899，按2，又或者喺 YouTube 搜尋小松電台 Podcast 重溫。拜拜。